港交所舊年多賺1成，略好過市場預期，純利130億，期內收入同埋其他收益創新高，達到223億，升9%。第二次中期息每股派4個9，全年合共派息9個2毫6，增加1成。舊年交易費同埋交易系統使用費上升1成8，結算及交易費升2成1，上市費就下跌2.5%。單計第四季純利升超過4成半，收入同埋其他收益升3成1。港交所話，舊年下半年市場氣氛顯著好轉下，股票現貨交易創多項單日新高。喺舊年嘅10月8號成交額創6207億新高，而旗下所有市場喺舊年嘅第3同埋第4季都創單日成交量新高，包括滬深港通平均每日成交金額同埋北向同埋南向交易分別達到1501億人民幣同埋482億港元。新股市場方面，舊年位列全球第4，一共71隻新股上市，總集資額達到880億。